嗨，你好，我係蘇玲。咁我咧就對畫畫冇乜天分嘅，係阿 Grace 姑娘咧就教咗我哋畫幅畫，我畫咗自己啦，畫咗一隻戒指、一個玉鈪、兩條鎖匙。隻戒指咧就係我送俾朋友結婚嘅，但係我買完唔記得咗擺咗喺邊，我到而家都仲未送俾人，遲啲後補。即係玉鈪咧，就我嚟送俾個小朋友嘅，又係買咗唔記得擺咗喺邊。不過個小朋友都大個咗咯。咁鎖匙咧就喺我出門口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摸下個袋啦，未閂門之前就摸下個袋有冇帶鎖匙，咁就會先至閂門。如果唔係驚住冇門口入。有冇話唔記得咗當幅畫入邊啲嘢嘅時候，會有啲咩感覺㗎？好掹陣，亦都好擔心，即係因為你送唔到俾人啊嘛嘅禮物。咁而鎖匙咧就如果係冇咗咧，我唔知點入門口咯，要揾人幫手，我又唔想揾人哋成日麻煩，要人專登翻嚟開門俾我咯。其實咧有時咧畫低啲嘢咧，可以提下自己有冇帶呢啲嘢，啲嘢擺咗喺邊啊。